安嬸，哇，着得咁靚嘅，去邊度玩啊？去旅遊啊！聽日先啊。唔使咁客氣哦，我帶夠錢個。要嘅。安嬸，你一個人出門做路要小心啲。我而家送3個錦囊俾你。唔使擔心啦，我咁大個人。依家有啲騙主咧，就專程係盯住你哋啲出去玩嘅靚姐嘅。反正你有咩事咧，就打開錦囊啊！喂，靚姐，睇下我哋啲理財項目啊，穩賺不賠噶啦，年化利率15%，你投得越多，賺得越多噶。係唔係噶？梗係啦，我哋個正規公司嚟噶，你投1萬蚊，一年就可以攞1500蚊噶啦。你等等先。哦，靚仔唔使啦。靚姐，又係你？係啊，又係我啊嗱。頭先你嘅理財產品唔啱嘅話，試下我哋呢個養老項目，交10萬蚊，每個月可以攞2000蚊噶，而且仲可以去養老院住添，環境超正嘅。有冇咁新嘅嘢啊？梗係有啦，好多人報名噶，依家仲差2個名額咋啦，手快有手慢冇啊？靚仔，你等下先。哦，靚仔唔需要啦。靚姐，仲係我啊！嗱，我哋公司今次推出消費返利活動，只要你買我哋嘅產品，滿1萬返5000，滿2萬返你1萬，相當於白送啊！紅仔，我返嚟啊！哦，安嬸，好唔好玩啊？好彩你俾咗3個錦囊我啫，我遇到幾個騙局都俾我識破咗。你冇事我就放心啦。依家非法集資嘅手段咧五花八門，啲騙子咧就係利用你哋想賺錢、想發達嘅心理。咁你以後咧就多啲向大家宣傳錦囊上嘅內容，俾大家知道點樣防範非法集資，守住自己嘅荷包。